騎啊，大佬。喂，唔要玩輔助，轉啦。好肚餓啊！喂，中路想同佢轉咯。喂，唔好唔好啊！我想玩中路。你再同佢轉啦。香港咧，即係中路想玩射手啊，然之後我同佢換咗之後都會啊，同我換佢再同我換，然之後佢一見到我唔係玩射手，然之後佢即刻 cancel 咗，就應該要道歉，爆貼。不會中，咁你點解佢會揀中咧？咁哇，幾善良！為什麼？我覺得善良。佢又話唔識中，我咪幫搶咯。咁傻！我哋心平氣和，心平氣和。難啊！呀！落大啲。我覺得可以小思源，認真。小思源。因為 what the fuck？你講咩啊？我都唔知。中路很多人要，佢講乜撚嘢？玩咩好？哇！我一發現咗愛嚟 I 連 and Ivy， 耶！I know life is hard, but you just need to be harder. 唉，玩咩？你玩咩？我玩咩？嗰條仆街嘅小事都係冇。好肚餓啊！而家係凌晨3點幾。唉，就而家煮個杯麵食。芙蓉相通。唔好唱歌啦！聽到咩？好難聽唔到喎，請。屌！我覺得我唱歌幾好聽，覺得我把聲幾好聽。好啊！我只愛你一個，即係專情。咁冇啊？咩啊？我唔係高清嘅，冇啊變咗。係咪錄片會咁？我唔知算。What the hell？ No！ 真係而家見唔到特效嘅。唔係，你有冇 skin 㗎？我有啊。我見到你啲 skin 咯。係。邊個問我有冇特效？喂，仲有，所以唔食嘅。喂，唔好幫我食咗呢個先啊！我唔知幫我冇得食呢個先。咩？我幫你清兵，你喺隔離都吸到啲經濟㗎啦。咁我想。我可唔可以玩呢個講技能名挑戰？乜嘢啊？講技能名 challenge 耶！即係呢個叫咩？拔魔斬啊！把刀斬。喂。我哋嘅小弟弟上嘅線係加拿大，唔係紐西蘭。阿春哥。拔刀斬。我係帶乜柒啊？紐西蘭而家幾多點？佢帶what the fuck？佢帶叢林樓下。咁問紐西蘭而家幾多點啊？啱先問完，你又問翻我？點解你講先？你咪傻嘅？唉，靚波，我呢個喂，你打啦！喂，你做咩啊？即係你個不可選做加得幾好啊！但係銀腳打咪幫你講緊個柒。點解覺得
我冇帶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好啊，即係其實咁係你廢咗唔係，即係我呢個唔係送頭係你，我係好可愛，乜嘢？好似桃桃會做嘅嘢。我哋好唔開心啊！講到桃桃。哇！佢粒波好大啊！唔低 B 啊！啲講得笑，真係。哇！2粒。打！打雞！打雞雞。哦，好彩我睇唔開我嘅頭，因為我有一唔係高清嘅，有啲唔開心添。回城啦！寶包係嘛？邊個咧？有寶包。我覺得盧麥亞如果可以，佢可以同 Pain 聯動啊！即係佢個大忌指 T-C， 佢點讀啊？啲中二病嚟嘅。Inna Tensei，因為2粒地爆天星飛落嚟，哇幾型！哇，我歪大仆街，斬我嘅頭！哎呀，拜拜咯！哎呀，下邊嗰個嘢，哎呀，又係我嘅頭啦，唔好意思啊！哎呀 shut the fuck up！冇心好腸。痛啊！不落哦，馬丁失敗。哦，我哋咩大嚟嘅？等先，呢個大係 misplace 嚟。哇！冇冰啊！頂唔記得。好撚廢啊！係下邊有波，我哋啲隊友，下邊有波幫你食啊！真係。我哋啲隊友係咁嘅樣，你同我話我廢？講乜柒啊？哇！又有地爆天星。我唔知你但我吸唔到，吸到一隻。半夜講嘢有啲棘棘地啊！喂，我飛，我打棒招朋友。哇！點解我講緊？因為我講唔住啊！入去。shit！ OK， 佢仲有一段位移仆街。拜託不要！拜拜。拜託不要！頭。咁你放大可以減速，你走唔到卡出嚟。唔係，其實放大有惡魔覺醒喎，你唔係有惡魔覺醒咩？有咩？我冇留意到。出身唔係異己。係算啦。好似係第5鋪定第6鋪啊？飛嚟黑啊！咁少啫咩？我未玩過其實。收皮啊！咩？最多5鋪啦，6鋪啦，等陣俾你6鋪。一陣睇下。唔知點解咧？盧麥亞放大之後會諗起 Tsunade。呢啲火影可以收皮。哇！頂咩嚟㗎啦？原來我覺得拉維爾嚟嘅，我以為又係盧麥亞。嚇！你打咁耐唔知拉維爾啊？唔係啊，佢個大嘅水屌，我條飛係跟到個跟啊！喂，朋友，好難跟。你做咩衝過去？咁你叫我話跟，我咪跟咗咯。跟你係你遠程角嚟噶嘛？你咪喺後邊 A 咯。算啦，冇所謂，得啦，食個中路嘅寶包唔係我嘅。有冇諗過咧可以唔使食個寶包咁可能？又唔係我嘅選擇。咁我而家我冇寶包，我其實我有一個，但我想食2個。我斬！哇操！哇！神操作漂亮。哇！頂我唔記得升支速兵，過嚟睇你。神操作。我頂我043仆街。043？I gotta lock in. I literally gotta lock in. 我睇下你信義好嘅。肯定係啦。衝啊！你係咪柒㗎？我大火！唔係你正常都1、2大啊，接大喺度做咩啊？落輪係我睇冇落輪造型個低能，我唔記得㗎佢點解無啦啦冇到高清嘅？頭先嗰鋪有㗎。你可能 high 到嗰粒掣，即係佢如果你突然間 leave game，會有粒shit！ 喂，不玩阿寶啊，你可唔可以唔好企喺度肥啊？死啦！救星來了。
都鳩鳩地嘅，啲鳩星嚟嘅。唉，頂！我又冇啊，冇我嘅 A。攞經濟又做唔到啲咩？唉死啦大佬！唉拜拜。好似有啲廢。哇！頂你又廢。I really need to log in。鬆床啦嘛？還沒。我 feel 到，唉落下前，死啦！算啦，著哇！好累啊都。我哋走咯！佢做咗啲咩我睇唔到。Oh my days！即係罰兩條七，即係我哋咁都走到，真係有啲料到。都唔知係佢勁定罰兩七，應該罰兩七咗。唉，寶又要死啊！然之後我又要死啊，因為我又要死啊。813乜嘢？嗰粒地爆天星有啲大真係。喂，得，翻嚟！我哋全部喺晒後邊，翻嚟！兜翻嚟！佢唔知我喺度，我想講。傻傻地。我哋唔係過嚟嘅咩？嚟緊啊咪！我要避就避落二頂。No！點解我又行得咁前嘅無啦啦？算啦，我單殺到佢啊！點解會有助攻嘅？因為我等我大啦。射手繼續送好啊！嗱，即係 not to mention 我寫咗6次。2-3-2，鬧一個3-4-2，真係我覺得算啦。人哋可能心情唔好啊，今日我哋要體諒同包容，或者佢係玩針對咯。即係164嗰個都唔鬧咧，我真係冇嘢好講。邊兩個打64啊？真係廢撚到咁黐線嘅，哇！真係輔助好撚廢啊！我哋嗰個係啊。咩啊？我係海殺嚟啊嘛！我唔係玩海殺咩？啊 shit！個輔助有死啊！都冇咁快。黐線！太陽能電筒收啲啦頭送得漂亮。你大招好了，兄弟。唉，我都係送多佢4次啫。我已經搶咗立克嗰個野鬼個尾刀。你真係嚟搞事喎！死人搞屎棍屌！我冇魔防低。我而家喺度 wandering，然之後做乜嘢？算啦，我好唔行呢度，好驚啊！其實你個被動，其實你可以睇啲草咯，你驚乜柒？唔係草嘅問題，係我唔想行河道。有少少分咯，少少知啲人喺嗰邊。O.K. 哇！靚飛啊！逼咗順。Oh my！ shit！你企喺度肥啊，送頭，拜拜。嗱，我走先啦，係咁先。唔追。我想問呢個立克哥哥，你喺度做乜嘢咧？喂，點解係我死？我冇死，死。我條友爭少少爆開，就喺度分推，喺度做咩？就喺度唔知做乜嘢，就喺度你喺度坐入邊，唔知做乜嘢。你叫燉人，你識條 T？即係覺得我係因為高清所以，即係冇高清所以打咁快，即係見唔到啲特效。哇！咁都暈我。地爆天星。阿哥。喂，我唔想㗎。高你老母啊！我想放我大咋。哎呀，我唔識，即係輔助好快，輔助都係空大。唉。佢對住成班人空大。有啲眼瞓添。眼煲皮皮啊！係呢個 pay high phenomenon。其實我唔應該話菲力克有啲
後其實你悔。唔應該玩呢個 game。喂，你冇資格咁話我。點解啊？我打得好過你咯。好我係真啦，係愛你啊！你知唔知？好啦，你一定係啦。太陽能電筒。你真係做乜嘢喺度？ Oh shit！哎，得啦，我瞄咗隻邋遢先。OK，睇唔到任何嘢。心清靜。我又瞄咗佢，我睇唔到。眼不見為潔。冇人鬧我，打得幾好。抌打我哋冇打。佢係咪鬧緊我？啊？有冇鬧我？冇啊。咁我暗標翻。即係我覺得你抵鬧。即係而家呢啲時勢咧，打個機咧，打佢有心臟病，即係你會有好大壓力咯。覺得。我想問我係咪見唔到羅密亞嗰個大嘅嘢？如果我冇搞高清嘅話，佢會有個紅色嘅冇啊！圓形圈。我完全我無啦啦俾人，我企喺度無啦啦俾人中咗，但我見唔到個圓圈啊！唔知你喎。哇！我冇乜火啊，對唔住。咁又我俾人秒喎，我連咁形傷嘅反應都撳唔切啊！你有形傷咩？你個 moment 嚟嘅。你俾人 rap 緊。黐線㗎！死人硬車抽皮啊屌！唉，哇好串！唉，喂，你咁樣逼我撳頭寒咧，好騎咯！我拒絕屌好冇？即係呢啲唔使屌嘅，我覺得。有翻啲體育精神，哇！好拉串。唉，我覺得係輔助類輸成鋪咯，我覺得隻輔助真係好。我覺得係中路搞心態啊！歸根究底都係説，我好紅啊！我係輔助咁多位。你 what the fuck？ 6-7 What the hell？ 即係實力呢啲嘢，即係你啲全部係使出嚟，你打幾衝埋去，真係唔得啊！全食個系統要搞一搞。